楊千嬅同老公丁子高琴晚一齊出席活動，千嬅對高踭鞋好高喎。個 stylist 今日俾我都唔知咁高，好驚啊！頭先仲要落錯車，佢帶我游咗個牆扶住我，人哋以為我咁做乜啊？係咁稱咗架底，我叫你唔好抽住我咁樣。佢好驚我跌，咁佢咁樣抽住架底，咪好似捉犯咁先。因為佢行路嘅姿勢唔正確啊，一向都係。講住幫人裝修，佢話我行得咁快。唔係，你係似潛水員啱啱上岸嗰樣，咁樣行都好似。丁子高對千嬅嘅高踭鞋意見多多，唔通你對佢嘅大露背就冇意見咩？好靚啊背脊，係嘛？如果我有個咁樣背脊都露嘅。你唔介意千嬅性感啊？唔介意，咁靚冇所謂。咁前面就唔好搞咁多嘢。前面嗰啲人因為你是獻世，所以就講唔好搞咁多。係咩？你係咁諗嘅。提到丁子高早前話要研究一下坊間流傳嘅生仔秘方同埋姿勢，仲話如果要使用譚詠麟當年教授李克勤嘅倒掛金鈎，就要喺屋企安裝吊環。千嬅話要話丁子高喎，話佢我都，即係我話俾大家聽，我有好努力。黐線！千嬅有冇配合老公先？睇隻醫啦，咁樣講嗰啲咁樣，唔係睇隻醫，唔係唔好講生仔先要睇隻醫先啦。點樣攞呢啲？佢根本就亂噏嘢喺度，我咪勁講呢啲嘢係講。唉，真係激死人啊！真係。你哋係咪努力緊啊？我個個月都有機會嘅，其實個個月都係等緊啊，都快嘅應該。好快面世嘅應該。會唔會中咗唔知道㗎？咁會知啩？未知啫，呢個月未知，唔會及下個月啦。